多謝大家今日再嚟睇我哋呢個講座。咁今日咧，我係想講呢個對胃癌嘅治療嘅方案。咁第一樣咧，我想講嘅咧係呢個手術嘅方案。咁我哋個目標咧喺呢個手術咧係切除所有嘅癌細胞。咁我哋亦都要睇下究竟個腫瘤有幾大，同埋喺邊一個期數，亦都要睇下究竟佢有冇擴散到嘅情況咧，係去評估下佢邊一樣嘅手術係適合嘅。咁喺啲初期而亦都好細嘅腫瘤上邊咧，我哋其實可以係利用呢個胃鏡咧做一個切除胃黏膜嘅手術嘅。咁呢一個咧係唔需要喺肚裏邊開刀，係一個微創嘅手術。但係呢個我哋淨係適合咧一啲好早期嘅胃癌，亦都我哋係冇呢個跡象咧係知道佢有擴散咗去淋巴啊，或者去第二啲器官嘅情況之外咧先至適合嘅。亦都亦都我哋可以做一個係切除部分胃部或者切除成個胃嘅手術。咁主要係嗰啲情況咧，我哋係要睇下嗰個胃癌嘅位置喺邊度，同埋我哋要睇下究竟佢係我哋經過個胃壁，究竟呢個癌咧係已經係潛伏咗咧，去咗邊一個胃嘅胃壁咧，係去到邊個位度嘅。咁所以嗰啲咧，亦都係要一個外科醫生咧先可以決定到嘅情況。咁通常咧，我哋做呢個切除部分胃或者成個胃嘅情況咧，我哋亦都會係切除晒附近嘅淋巴嘅。咁嗰啲淋巴咧，我哋切咗之後咧，係可以令到我哋可以準確啲去幫呢個病人呢個胃癌咧係分咗期，究竟佢有冇擴散咗去淋巴核度啊？究竟佢有幾多？如果有擴散到嘅，究竟有幾多粒呢個淋巴係有呢個癌細胞啊？咁喺嗰啲情況咧，係可以令到我哋去決定到咧，病人係咪需要做手術之後嘅療程嘅。亦都有啲病人咧，我哋知道佢已經擴散咗啦，去第啲器官度，而係做一個切除個胃嘅手術咧，係唔會令到個病人咧喺呢個癌細胞裏邊斷尾嘅。但係有時有啲病人咧，佢長期嚟講係會食唔到嘢，咁樣好差嘅情況咧，我哋亦都會有時會決定咗係咪應該幫個病人做一個繞流嘅手術啊，或者有時係做一個切除個胃腫瘤嘅手術咧，係希望令到個病人咧可以喺剩低嘅時間咧個症狀係會舒緩啲嘅。即係做咗手術之後咧，我哋因為冇咗一大部分嘅胃咧，我哋係要注意下我哋之後食嘢嘅習慣嘅，因為已經冇咗一橛嘅胃咧係嚟儲住我哋啲食物，所以我會建議咧啲病人係要每一餐食少啲，但係食多幾餐，盡量令到自己唔好食得太過飽嘅，因為如果食得飽得滯，個肚個胃裏邊咧係唔夠位去裝住啲食物嘅。咁樣如果我哋唔做呢個咁嘅情況咧，有時啲病人咧係會覺得肚脹啊，會啲嘢消化得唔好咧，會有啲頭暈啊同埋肚屙嘅跡象，都唔出奇嘅。亦都因為割咗個胃咧，我哋對於吸收呢個鐵質咧同埋呢個維他命個 B12 咧係會差。咁樣喺呢個情況咧，有時亦都會影響到會有貧血嘅，所以嗰啲
做咗胃手術嘅病人咧，係要定期咧需要注射呢個維他命 B12 同埋食啲鈣片去補給嘅，鐵片去補給。咁有時我哋做完呢個手術之後咧，我哋係要睇下究竟化療啊或者電療係咪適合，亦都我哋有啲情況咧，我哋係要諗下係咪做手術之前要諗下做呢個化療同電療咧。咁化療咧其實係主要係透過啲藥物咧去殺死呢個癌細胞嘅。我哋可以單獨咁用，亦都可以同呢個電療呢個放射治療咧一齊用。咁主要咧，如果係有3種情況會用。第一樣咧，我哋係做完呢個胃手術之後，為咗減少呢個胃癌復發咧，我哋就會打幾個月化療。亦都第二樣咧，我哋已經知道咧個胃癌已經擴散咗啦，我哋希望個化療咧可以去減少呢個擴散嘅情況，令到病人咧可以生存耐啲，亦都佢個病情咧會好啲嘅。咁第三樣咧就係一啲比較晚期啲嘅胃癌，但係又未到去到擴散嘅跡象，我哋係會建議咧係打咗化療先至去研究下究竟做手術得唔得。咁我哋呢樣咧喺手術之前嘅化療咧，我哋係叫呢個做新援助化療嘅。咁如果我哋係好好嘅係一個早期嘅癌症咧，割咗之後咧就唔使做化療。咁呢個係我哋最希望見到嘅情況。咁化療咧其實有好多種辦法，有可以口服啊，或者係喺經過靜脈注射，我哋統稱係叫打豆。咁係有好多種唔同藥可以用，係我哋係要根據病人個身體情況同病情咧，係會決定咧係用邊幾種藥嘅。通常至少係要用2-3種呢個化療嘅藥物。化療係有副作用，每個人都唔同嘅，同每一種藥亦都有佢唔同嘅副作用。但係主要係會有呢個作嘔作悶啊、甩頭髮啊，個口會有呢個口爛啊，或者係有啲皮膚會唔好嘅情況。但係咧，我哋覺得咧病人係唔使咁擔心，係要同啲醫生傾下，我有呢啲咁嘅症狀係應該點樣去治療咧？有冇第二啲藥可以去鬆緩呢啲嘅副作用嘅？咁亦都咧喺呢10幾年嚟講咧，我哋亦都有啲標靶嘅藥物咧係可以幫助嘅胃癌呢個情況。主要係我哋用喺呢個胃癌擴散咗嘅病人裏邊嘅，但係唔係個個病人都適合嘅。大約要係有得20% 嘅病人咧係會適合呢一種標靶嘅治療嘅啫。因為我哋要係喺個胃癌呢個組織裏邊咧，係要測試到有呢個叫做 HER2 嘅受體咧，先至係會適合呢種標靶治療嘅。咁呢種治療咧可以同化療同一個時間用，亦都可以單獨咁樣用，而佢嘅副作用咧係比較輕嘅。咁再近期咧，我哋大家都成日都聽到咧，係一種叫免疫治療嘅。呢一種咧係比較新嘅療程，係希望我哋自己嘅免疫系統咧係去幫自己去打呢個我哋自己身體裏邊嘅癌細胞嘅。我哋係需要喺我哋身體裏邊抽咗我哋自己啲血去種咗我哋自己嘅免疫細胞。亦都我哋要喺呢個情況咧，係將我哋嘅免疫細胞去
增強咗，跟住再打翻去我哋自己嘅體裏邊咧。咁呢一個咧係比較一個新嘅療程，係適用於咧係一個晚期嘅癌症嘅情況嚟嘅。係呢個比較新嘅，係需要一啲專家咧去評估究竟病人係咪適合做呢個免疫治療嘅。亦都咧有一部分嘅病人咧係適合咧做呢個放射性治療，我哋總稱咧係呢個電療嘅情況。主要我哋係用嚟咧係舒緩，尤其是係病人呢個癌咧係會有流血嘅潰瘍嘅跡象咧，我哋係可以用啲電療去專注喺嗰個胃癌個位度咧，係令到呢個流血嘅情況咧有改善嘅。我哋亦都可以同時用化療嘅情況咧，去一齊咧做呢種嘅新輔助放射性同化療嘅治療，係希望喺呢個情況咧可以令到我哋第2同第3期嘅胃癌咧可以去縮細個腫瘤，令到我哋做手術係會比較容易啲去做呢個手術。希望可以病人咧多啲病人可以做手術，多啲病人咧可以切除晒所有嘅癌細胞，咁希望病人咧係可以生存得耐啲嘅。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咁我哋下一個咧就係講下究竟胃癌係點樣可以去預防嘅。多謝大家。康恩關懷中心為癌症病人提供免費嘅支援同埋服務，如有需要，請致電0412384838。